已經過咗密㗎啦，係過咗密㗎。有㗎，有啊，過咗㗎啦。頭先割咗㗎啦。過咗㗎，未曾啲人已經攬住割密就乜嘢㗎。呢個寶啊，有冇內疚啊？你哋告啲全部8管10歲嘅啊！離開呢個單位啦，熄咗冷氣，熄咗燈，218，咁啊，整好晒道門啦嗱，關咗啦，開門嘅218，關埋熄飯，過2日再翻嚟，咁啊唔該啊榮哥，咁我哋一路行啦，咁啊就接到閘口。嗱，仲攞多紙皮箱啊，未整啊，好多嘢都未得嘅。
佢話今日波逼佢簽啊嘛。你講先，唔好你講得啦。你講你之前嘅嘢。你講你講得，你講你得。頭先咧有個街坊就上咗上邊準備自殺，自殺，我就收到佢電話，佢一早 WhatsApp 咗俾佢哋，話非常之唔開心，跟住又影咗幅相喺上邊。我收到電話，我即刻撲出嚟，咁我又唔知佢位置喺邊度，我亦都唔知。咁我喺中間樓梯揾佢屋企，翻到屋企，入喺屋裏邊，開咗門嘅，入咗裏邊睇，但係揾佢唔到。跟住我話叫個街坊，我話佢影咗幅相出嚟嘅，我話你哋知唔知邊個位置，我先揾到噶嘛。跟住我喺個上個天台揾唔到落翻嚟，跟住行出嚟就已經見到嗰個消防車入嚟，跟住佢跟住喺上面嗌啦，喺呢度頂樓，跟住喺度嗌消防員唔好入嚟，咁我話叫咗消防員，我話你唔好刺激佢啦，等我上去勸下佢先，係啦，咁跟住我就上咗去勸佢，我話解釋俾佢聽，唔值得咁樣，咁喺上面已經好在佢驚，都唔係跳咗噶啦。我哋唔知㗎啦，根本唔知嘅，根本係。即係最尾你都一幫手勸佢。最尾勸到，即係但係佢之前佢都有驚。佢已經割咗脈㗎啦，割咗脈㗎。有㗎。有啊，割咗㗎啦。頭先割咗㗎啦。割咗㗎，未曾啲人已經跟住割脈就乜嘢㗎？係咪一個人喺度住㗎？佢係咪一個人喺度住？係啊。係一個人喺度住。即係你有幫手勸佢翻入嚟。我跟住我就夾唔到佢翻嚟㗎啦。佢因為佢都幾大幾肥嘅，我都夾唔到翻嚟。即係擒咗出邊㗎啦。我只可能擒咗出邊，咁我只可以捉住佢衫領，再捉埋喺前邊個欄杆嗰度嘅，撳住一捉實，捉實啫。咁我真係扶唔到佢㗎啦。跟住你同佢解釋嘅話，唔好乜嘢，唔好為咗呢件事，大家成村都係唔開心嘅，搬出去都係唔開心，唔好話我哋。最尾就係三個一齊掹翻落去。頭先佢同個消防員講嗰時講咗，原來平民屋宇唔知今日咧幾時要佢簽一份嘢，係我哋全部都唔簽嘅，留喺度嗰啲人係唔簽嘅。嗰份退租協議係要佢簽，嗰份退租協議同埋承諾書係非常之唔合理嘅，我哋冇可能簽嘅，佢要逼佢簽。咁有冇簽啊？最尾冇簽，我冇簽到嘅。但係佢屈咗喺度咯，即係佢逼佢咁樣簽啊！如果唔簽啊，又話依樣嗰樣嚇佢啊！但係我哋唔會簽啲咁嘅合約㗎嘛。佢個退租協議，你哋即係個協議裏邊咧，包括一個承諾書。我俾呢嚿錢你，個承諾書就話，將來你哋唔可以告佢，唔可以告佢公司，不合理嘅，唔可以同政府投訴，唔可以告政府部門。